Hello，大家好啊，我係 Yuki 啊，我係化妝師。咁咧，而家大家見到我咧冇化妝嘅一個樣咧，咁就係因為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近期咧用嘅一啲嘅新嘅工具喎。咁咧就係咧整面嘅，同個面咧按摩嘅，同埋刮痧。咁呢一個咧就係叫做邊石嘅刮痧儀器啦。咁我喺網上面買到噶啦。咁見佢好平，咁買嚟試下啦。咁咧之後呢個咧，其實我都平時咧都會幫一啲客人咧喺個眼睛嗰度用嘅。咁咧就係眼下邊啦，一啲黑眼圈啊或者眼袋啊，咁我都會幫人哋用啦。咁另外就係呢一個瓷叉啦，咁呢個又係好好用嘅工具啦。呢個瓷叉咧喺面部用嘅，因為同呢一個咧都係面部用嘅。咁呢個就係賣俾人嘅呢個。咁呢一個咧就冇呢一個咁長啦，呢個就短啲嘅。咁呢個都係可以喺面嗰度用，同埋喺身體嗰度用嘅。咁同埋咧最好咧就係要搽一搽油咧先好用嘅呢個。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容易咧就會推到好紅嘅。咁咧仲有一個分別啦，就係呢一個嘅刮痧板咧刮咧，咁咧就好容易咧就係出痧，而且咧好痛嘅。要就住去用嘅。咁咧因為我自己個手勢咧，我就即係出名又輕力又好柔嘅。咁大家可能見到我個樣啊，見到我講嘢啊、談吐啊，其實都係咧好軟好柔嘅。咁所以咧，如果我用呢啲工具咧，我用落人哋度咧就冇乜事啦。但係如果有一啲人佢係好大力嘅，好隻手好硬嘅，咁咧當你用落去自己度或者幫人哋用嘅時候咧，咁咧就會令到人哋好痛噶啦呢個。咁咧所以呢個係要一啲嘅技巧嘅，用落去嘅時候。同埋咧我自己咧本身咧係一個比較即係虛啲嘅體質啦。咁咧呢一樣嘢咧，其實係一個中醫咧就話俾我知嘅。咁咧佢又即係提醒我，就叫我咧唔好用咁多呢啲嘅刮痧板啊。咁咧會咧刮走咗啲氣嘅。咁我就即刻問佢啦。咁咧我用瓷叉得唔得啊？咁樣咁佢就話瓷叉就會對我好啲咯。咁因為咧其實瓷叉咧個作用，因為呢個咧本身佢有啲磁力喺度噶嘛。咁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嗰個血液循環咧亦都係會好啲嘅。咁而用落去咧，咁當然都係啦。同埋都可以咧做到即係譬如啦，咁樣去刮嘅時候啦。咁咧其實咧我係呢一個瓷叉咧個好處咧就係喺一啲再去細節啲嘅時候去刮一啲嘅結節啊，叫做有啲結節嘅位咧，呢一啲咧就好好用啊。咁咧而呢一個咧雖然呢個都好嘅，咁但係一定要係好輕力，同埋呢個都可以咧刮到嗰啲嘅穴位啦。咁同埋要就住嚟用啊。咁咧今日咧我就係想同大家示範下用呢一個工具。咁佢咧有幾項功能。咁咧我咧就唔係 sell 機啊，大家唔好以為我喺度銷售呢部機啊。咁咧嗱好啦，呢一個咧咁佢有大家見到我撳咗一下之後咧，就有紅外線啦。然之後咧再撳多下咧就係有熱力啦咁樣。咁我唔會較咁高熱力啦。然之後咧仲有得震嘅，係啦。咁咧我就係因為呢幾個功能咧而俾佢吸引咗咧去買嘅。好啦，仲有就係佢呢個咧叫做邊石咧，就係都係我冇翻歐過佢係真定係假啦，嗰個邊石。咁咧我就係睇下佢好唔好用嘅啫。同埋呢個邊石咧，佢整落去嘅時候咧，我就係發現咧
冇我頭先嗰兩個工具咧咁痛嘅。好啦，咁咧我都試俾大家睇啦。我咧就結合咗我之前學過幾套唔同嘅方法啦嚇，我結合咗嚟用嘅。首先咧我就會開咗啲穴位先啦嚇。咁咧，我開穴位嘅時候咧，咁我就順便就鬆埋其他啦。嗱，大家見到咧，我咁樣去刮落去嘅時候，我都唔使好用力。嗱，我就 feel 到自己咧喺呢啲位咧比較痛啲啊。但係呢個痛咧係接受到嘅，同埋咧，你見我咧再刮落去嘅時候咧係唔係好紅嘅，即係唔會好似刮痧板咁樣咧會刮傷嗰啲皮膚嘅。呢個最後我先刮個頭頂，係啦。咁咧，我通常咧我都係咁樣嗱，同埋咧呢一個有個弧度咧，我都幾中意呢個弧度。呢個時候又會凹少少入去，咁咧我就咧刮埋呢個眼呢個眉嗰個位啦。因為佢咧有震，同埋個震力都唔需要咁大嘅。呢個震度咧，我就覺得好幾好。咁咧喺如果我咧 feel 到，我而家 feel 到咧，我呢個位咧，其實咧就好有啲痛啦。咁咧我咧就整多幾嘢嘅。好啦，大家見到咧，其實呢個紅咧，其實係接受到啦，係嘛？如果係平時嗰種刮痧咧，會好快好紅㗎。咁咧，我咧都係會，即係而家咧咁樣去左右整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咁樣起勢咁樣唔好咁樣刮，千祈唔好咁樣起勢咁樣好痛啊，同埋咧會刮傷啲皮膚嘅。咁咧嗱，而家呢一個咧就越刮得多嘅時候咧，梗係越冇咁痛啊。咁我咧要揾緊嗰啲結節啊。咁又再鋥多幾下咯，即係當你好痛嗰啲位咁咧，呢一個所以我覺得幾好用嘅。咁好啦，到咧眼下低啦，眼下低咧都可以整幾下啦，6下內啦咁樣，然之後咧就落，係啦，呢一度都係。嗱，我咧眼呢一個位咧有啲結節嘅，其實我都要慢啲咁，再推向後咯。我咧特別咧仲可以咧喺嗰個穴位嗰度咁樣鋥幾下，然之後咧先嚟推。其實咧之前亦都有好多人咧介紹過一啲嘅儀器啊機啊俾我咧，有一啲我唔講牌子啦，即係譬如一啲導入儀啊咁樣，咁咧我咧都冇買到嗰啲機嘅，同埋嗰啲機咧係會有嗰啲電流嘅，微電流嗰啲咧，我咧反而身體上我有用，喺身體上嗰個係好快嘅，但係咧我都有敏感啊，所以我咧就唔敢買用面嗰啲啦。咁我發現咧，呢部嘢咧平平地啊，試下啦。咁咧，我覺得我暫時用嘅呢一個儀器咧都 OK 咯。同埋咧嗱，呢個咧有少少嗰啲紋咧都可以整埋，同埋順便咧推埋嗰個呢度嗰個淋巴。你咁啱呢塊嘢咧，就真係做到咯。同埋呢度做少一下，呢度咧推咗上去啫。
你順便就推埋落去啦。同埋咧，通常咧，我哋呢度咧，最後咧都會咁樣向翻上，然之後喺個耳嗰度走咗去，就係咁啦。咁咧，我覺得呢一個嘢都好方便。然之後而家咧，其實已經有啲熱力喺度啦，同埋咧，你見到咧，咁好似好大力咁樣推啊，其實咧佢係冇紅到嘅，同埋都啱嗰個弧度啦，又唔係話好痛啦。同埋呢一個嘢咧，你本身都可以咧搽一啲嘅護膚品咧去幫助導入嘅，因為搽定啲保濕啊、緊緻啊、收緊嗰啲護膚品啊，然之後咧就再做係。咁咧，我大致上我塊面咧咁就完成咗啦。嗱，但係大家睇下咧，其實咧呢個紅度咧係接受到啦，同埋 OK 啦，我都覺得。然之後咧，我就會再做埋，譬如呢啲耳後邊嘅，即係耳隔離呢啲嘅穴位啦，咁樣耳一啲穴位咧，我都會咁樣喐下佢，其實都幾痛下嘅，應該咁樣喐落去都。好啦，耳後嗰啲又可以啦，我覺得呢個嘢真係好方便。跟住咧就我都係咁樣落去嘅。好啦，呢邊都整完都到呢邊，咁咧我呢邊就係啦，咁啊，之後咧又整埋佢後邊耳後落咁樣，推咗上去，然之後呢度頭先整個太陽穴呢邊我冇咁痛喎，咁樣冇咁痛咧，我就會 skip 咗佢唔整，咁樣落。咁咧頸嗰度咧，其實咧我就唔整呢啲位嘅。嗱，大家見到呢啲位唔好刮，完全唔可以大力刮嘅，你只可以刮呢度嘅啫。去到呢度位就落，去呢度就落去噶啦。應該要係咁樣嘅。學按摩嘅時候咧，都係咧話唔可以刮呢啲位嘅。好啦，咁咧最後都可以咧，就而家示範埋刮埋個頭俾大家睇，頭都要刮嘅。其實如果咧大家之前咧有睇過我一啲嘅分享咧，我有講到生髮嘅，咁咧生髮嗰一集咧我就有講到，如果大家咧可以睇翻嗰一集，其實咧生髮咧最重要咧，其實就係頭嘅按摩。好啦，我開穴位啦，又係。然之後咧，我就咧呢度全部向上，後面都要向上。我大約做嗰個形式俾大家睇，因為你會搞到個頭亂。好啦，跟住咧，然之後咧去翻個頭頂度。咁咧，如果咧大家有學一啲嘅唔同嘅按摩咧嘅手法嘅嘢，都可以咧。配合呢啲機咧咁樣去用，同埋咧，因為呢部機咧嗰個佢嗰個震唔係話好大嘅嗰啲震嚟嘅，同埋有得調校啦咁咧你調校輕微嗰個咧就已經得噶啦。咁咧我咧順便就做埋咧最後邊條頸下低咁樣，跟住咧就有大椎穴嗰啲位咧，咁咧我都做埋佢啦。咁咧就可以預防感冒啦，同埋咧平時我哋成日都咁樣烏低身睇手機咧，咁咧整埋個頸後邊下低嗰個位有個穴位，咁咧再捽埋佢咧，咁就好好多啦。咁咧成條頸咧鬆一鬆佢咧，
個頸後邊，我覺得呢個嘢都好方便啊，所以連條頸後邊都鬆到咯。咁呢個咧就係好啱嗰啲即係 OL 去做啊，或者唔太方便去俾人做按摩啊之類嘅人啦，或者本身識按摩嘅人咧，我覺得如果用呢部機都好方便，我都覺得。同埋咧，仲有我最後咧先至整，即係呢啲位俾大家睇下。其實呢部機係咪？因為咧你見唔到我塊面，即係有啲咩嘅變化，都紅紅地咁樣，呢個係接受到噶嘛。咁咧，我都發現咧，我咁樣捽落去嘅時候咧，唔痛嘅，其實真係，但係你見到嘛，係紅嘅，即係呢度冇捽，係紅嘅，即係呢啲位咧，其實係紅，即係其實係捽到嘢出嚟噶。咁好啦，我俾大家睇下另外一個，呢度咧就唔好搞佢啦。咁咧，好啦，如果我用刮痧板，大家睇下用刮痧板嘅時候咧，其實係咪啊？刮痧板咧就刮得勁啲嘅，同埋咧好痛咯。嗱，呢位咧我已經痛噶啦，但係用頭先嗰部機咧，其實係唔痛噶，但係佢都刮到喎。咁我寧願用嗰個機嘅，係咪？同埋呢個咧有機會咧會刮損咗，咁所以咧效果嚟講咧，我咧都偏向中意呢一部儀器咯。咁咧我咧就唔會幫大家去買儀器嘅，呢個咧就你哋可以問我喺邊度買，但係我就唔負責任嘅，因為咧我唔係 sell 機嘅，係啦。我哋最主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下，我用咗呢個儀器，又用咗呢個機，係我覺得 OK 喎。咁大家自己去揾啦，咁樣。因為咧而家大家都好叻噶啦，喺網上邊咧睇到啲乜嘢咧，然之後就影張相就揾到噶啦。其實係咪？咁今日咧我就分享就係即係呢一個工具啦，同埋咧平時我用嘅工具啦，咁樣。其實我用平用啲瓷叉去幫人整面嘅時候咧，我都中意用呢啲工具嘅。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今日要分享俾大家嘅資訊啦。咁咧如果你哋中意睇嘅話咧，就歡迎大家咧就去讚好啦，然之後 share 俾其他人睇啦，然之後同埋留言話俾我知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